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啊！我习惯沉默的。可唔可以俾我食一啖啊？俾我。今晚我以為我哋兩個係兩情相悅，但係你就當我係163蚊就可以瞓1晚嘅鴨，你啲婊子會唔會孤寒咗啲啊？我尋晚飲咗酒，我身上係得咁多啫。唔緊要，我自己攞咪得咯。你咁係做咩啊？今日係個好日子，我專登為你安排咗正式嘅拜堂儀式。喺我哋嘅關二哥面前，今日你拜我做大佬，從此你就係我夏綠一世嘅好兄弟。